大家私人民幣3500一個月，大面積單身公寓。下集。大家好，我係 David， 想喺房地產做個好人嘅 David。今日帶大家睇兩間可以租俾外國人又帶家私嘅單位，跟我嚟睇睇。佢第二個單位嚟到701。由於兩間公寓喺同一棟樓，內部佈局基本相同，所以相同嘅地方我就喺度唔多贅述啦。下集我哋主要嚟講下佢哋有咩唔同嘅地方。首先，比較少見嘅收納櫃同智能廁所呢度都一樣有，只不過佢哋嘅位置同前一間係相反嘅。佢呢間係喺左邊，右邊就變成咗浴室區域。冇變嘅係佢齊全嘅設施，獨立洗面台、自帶嘅洗衣機，仲有一個大浴缸嘅沖涼房。走廊行出嚟大廳，佢嘅開放式廚房、冰箱同微波爐都係同前一間一樣嘅。唔同嘅係佢呢度放沙發嘅位置，前一間係放咗一張床。同時呢個單位都帶有一個大七張，證明咗佢呢個係國屋單位，比同層嘅其他屋採光更加充足。嚟到臥室就同前一間一樣啦，有一張雙人床同單人床。呢兩間最大嘅唔同係喺房屋結構上邊，佢哋相當於鏡像咁，喺上一間放喺左邊嘅地方，呢度就變咗右邊。最後我哋嚟睇睇7樓嘅陽台，視線相對高啲，不過因為前邊冇障礙物阻擋，所以5樓同7樓望出去嘅感覺都非常舒服。呢兩間帶家私嘅房就睇完啦。對呢兩間有興趣嘅朋友，歡迎隨時諮詢。我係 David，想喺房地產做個好人嘅 David。